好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度咧，依家咁嘅會員限定嘅呢一架嘅電動巴士啊，係咯，呢個係電動巴士啦，應該係第一架嘅電動巴士啦，12.8米200 AMC 會員限定啊，咁啊金色㗎啦，係啦。全金喎呢個，全金啊，係咯，金色嘅啦，係啦，車底編號都係金色。咁啊，成日啦係咧驗咗貨，架車咧係行得唔穩嘅，唔好驗怪啊！今次咧佢呢個袋咧用翻唔係用微型膠袋啦，咁啊用翻啲咁嘅平時咧喺邊度買咁啊都係電巴啦，大家感受到電巴嘅威力啊！咁啊大家可以感受到啦，係啦，喺咧下路咧都唔清楚啦，都係壞壞地啊架車真係。咁啊，路線啦，今日睇翻個車牌先啦，車牌咧係 WH7100啦，咁啊路線咧，咁啊係170啦，去經呢咁嘅車公廟啊，經呢個車公廟170，係啦，電動巴士嚟嘅呢個，有太陽能，有啲咁嘅玻璃梯，咁咧都係用 KAB 㗎啦，都用翻個 KAB，第一架嘅。佢係第一架嘅，咁啊繼續啦，咁啊依架咧又經呢咁嘅車公廟啦170啦，咁啊佢除咗呢個經呢個咁嘅車公廟咧，佢仲有呢度咧寫住沙田嘅，佢由樂華係咪樂華？佢應該係由樂華去到沙田站，總共係有36個站嘅。沙田係總站，跟住樂華咧係由樂華開到去沙田，經呢咁嘅車公廟嘅，係啦。咁啊行得都幾唔順啦，呢架車都係壞壞地嘅，呢架車就係驗貨都係麻麻地嘅。咁啊後面車尾都會印咗嘅170啦，沙田站啊都唔使影啦。因為咧要攞翻邊架車咧，因為要攞翻咁嘅我呢咁嘅所用嘅263啦，係啦。咁啊都係由沙田站開到去屯門站嘅咁樣，有粒翻咁嘅康城站做對比啦，當然都攞一架車嚟做對比嘅啫。咁咧我哋睇一睇先啊，睇一睇先。我哋先睇一睇，一個係車公廟站嘅170，咁啊，其餘嗰架263啦，我都係冇 logo 㗎啦，佢係全金色啦，已經係。咁因為銀少少啦，係啦，見到自己個樣啊咁樣，因為上邊咧都印咗呢咁嘅 KAB 啦，係啦，都會印咗呢3架嘅 KAB，其一個識得發光嘅，可以見到自己個樣嘅。咁咧對於咁樣嘅170咧會員限定咧，隔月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咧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我哋嘅 channel 啊，係咁先，拜拜啦〜